咁因為好多人咧有問過我啦，究竟我學完嗰啲 concept，譬如 real structure 啊、fair value gap 啊、order flow、point of control 嗰啲之後，究竟係點樣去見到呢啲嘢嘅時候，去判斷應唔應該入場咧？咁就簡單同大家再講一講啦。咁如果對我頭先講嘅 real structure、fair value gap、IFEG、equilibrium、premium discount 呢啲冇咩概念，可以睇翻我5個鐘嗰條片啦。咁你睇完之後咧，你應該大概都講得出，譬如喺幅圖度你就咁一眼，或者係睇少少時間就可以判斷到，譬如一開始呢個 trend 係乜嘢，咁好明顯呢度本身係個 up trend 啦，呢個時候咁就不斷向上，你可以話 break of structure 或者係 trend continuation 都可以啦，咁就係大概咁樣啦，或者你可以好簡單就分辨到，譬如呢度有個fair value gap 啊，跟住。講緊譬如呢度有個 IFVG 好細個呢啲，咁其實就係講緊當你係純熟到呢一個程度嘅時候，咁就係有時候你可能會有疑問，就係究竟我點樣配合呢啲嘅我哋講嘅 confluence 啊或者 structure 去進行入場呢？咁其實好簡單嘅啫，就舉個例子啦，最簡單嘅比喻就係試想你係一個律師啦，咁或者就係你一個審判官，你審判一個人有冇罪嘅時候呢。你唔可以淨係靠一個證據噶嘛，即係如果你講緊我有不在場證據嘅話，咁我就可以即係我大概可能有個推測就係佢可能冇罪啦，因為佢有不在場嘅證據啦。但係呢樣嘢唔可以成為定罪嗰一個，即係否定佢罪名嘅呢一個證據噶嘛。我哋如果判一個人有冇罪，其實簡單啲嚟講就係你需要有好多唔相關嘅證據，譬如佢係不在場證據啊。跟住原來佢喺呢段時間係做咗其他嘢，有其他商家，即係有啲人去 confirm 咗佢唔喺呢度，或者如果你判一個人有罪，咁好明顯你要揾到佢嘅兇器啊，你要有在場證據，或者有其他目擊證人呢啲，有3個證據情況下，你先可以判斷佢有罪啊嘛。咁其實你做 trading 係好相似嘅，就成件事就係講緊我哋做 long 做 short，你有時唔知做多定係做空嘅話。咁就係有冇證據去同時間指向同一樣嘢咯，同時間指去，譬如而家要做 long 啊，同時間指向我而家要做 short 啊，咁其實好簡單嘅啫。譬如就係你一幅好 raw 嘅圖，咁你就自己睇翻先啦。譬如呢個時候我係一個 up trend，咁我諗住做一個 reversal 嘅時候，即係做一個反轉嘅趨勢嘅時候，咁你好明顯要知道啲咩啊？有證據同我哋講話佢而家係要做 short 咯，做 short 嘅證據係啲咩啊？譬如向下嘅 break of structure。一個向下嘅 market structure 嘅 shift 啦，向下嘅fair value gap 形成咗，或者就係本身 FVG 變咗 IFVG 向下嘅 IFVG 啦，或者就touch 住一個 equilibrium 或者 Fibonacci retracement 呢啲，其實都係一個證據嚟幫助大家去睇啦。咁呢個時候就其實即係好 basic 咁同大家求其睇一睇幅圖啦。譬如呢個時候你本身見到，舉個例子啦，呢度本身係一個 down trend 啦，呢一個位，咁你見到 down trend，跟住呢度 higher low，跟住呢度 lower low，呢度lower high，呢度跟住 lower low，跟住呢度可能有 structure 變啦，但係都係好模糊啦。去到呢個時候 lower low 啦，跟住咁樣，直到呢一個時候。我講緊價格做咗啲咩咧？咁其實大家可能就咁睇幅圖都應該睇得出啦。簡單啲嚟講，其實呢度就 sweep 咗一個我哋講嘅 equal low 啦，呢一個位，即係 relative equal low 或者 equal low 都可以咁睇啦。咁呢度 sweep 咗一個 equal low 嘅時候咧，咁呢個時候第一樣我哋會大概諗嘅嘢就係，價格 hit 完一個 liquidity，做咗 liquidity sweep 之後。我哋會 confirm 啲乜嘢？我哋 confirm 有機會價格進行反轉啊嘛，或者做一個 continuation 啊嘛。因為價格 hit 完 liquidity 就係做 reversal 啊，或者做一個 continuation。咁我哋咪等佢有一冇新嘅 confluence 出現咯。咁暫時呢個時候咪同自己講，我有第一個 confluence 就係有 confluence liquidity sweep 啦呢一個位。咁你就自己 mark 低佢啦，自己喺個腦海度有一個 concept 啦呢一個位。咁跟住我哋咪再等價格有冇啲證據同我哋講咯。價格繼續行。我見到本身呢度有一個 downside 嘅 fair value gap 啦，跟住做咗啲咩啊？價格呢一支 candle 一結束嗰陣越過咗佢，咁呢個 fair value gap 咪變咗 IFVG 咯呢一個位。咁呢個時候我 confirm 咗啦，我有第二個 confirmation 就係講緊 IFVG。咁呢個時候你有兩個證據同你講緊話，我而家價格準備好似逆轉啦，因為頭先價格做咗啲咩啊？價格頭先 sweep 咗個 liquidity 之後。越過咗一個本身係有一個 resistance 嘅 area 啊，就係本身有一個 FVG 喺呢一個位噶嘛，但係價格冇，即係價格就咁穿咗過去，完全冇對呢個 fair value gap 有任何反應，咁就變咗 IFVG 啦。咁 IFVG 你仲記得係咩噶嘛？但係即係簡單啲嚟講，你就係我可能有5倍嘅力向下，咁其實如果有
點樣形成一個 IFVG 就係你需要10倍嘅力向上衝咗上去啦。咁呢個時候你會明白到，我本身而家有一個 liquidity sweep 之後，我有 IFVG 出現咗啦，我而家有兩個 confirmation 或者兩個 confluence 嘅時候。足唔足夠我哋做 long 咧？可以嘅。如果你係中意一個 take risk 嘅人，即係 take 多少少 risk，咁你就自動降低少少 position 啦。咁呢個時候你一支 candle 一 close，你就可以 entry long 啦。因為有兩樣嘢同時我哋講咗話呢度liquidity sweep 完之後 IFVG 咁個向上嘅 momentum 咪好大咯呢一個位。但係你話我係一個再保險啲嘅人，咁你咪再等第三個 confirmation 出現嘅時候咯。咁呢度有啲咩啊？最簡單啦，呢度有個 bullish 嘅 fair value gap 啦，呢一個位。呢個 bullish fair value gap，第三個證據講緊啲咩啊？Trend 而家係向上啦，因為 create 咗一個 bullish 嘅 fair value gap，一個係價格就好快速咁越過咗呢度有個空隙啦，呢一個位，咁就對於我哋嚟講個 momentum 就好大啦。跟住呢有三個證據同我哋講緊話，我哋準備轉 trend 啦，我哋已經轉咗 trend 轉咗 bullish 啦。咁呢個時候你都可以 entry 啦。但係你話我再唔放心，我再等，我想等有少少 structure 上面嘅變化。真係 confirm 個 structure 嘅變化，咁你咪真係等到呢個 change of character 啊，或者你叫 market structure shift 都好，總之就係一個 structure 嘅變化，由 bearish structure 變到一個 bullish 嘅 structure。只要呢一支 candle 一 close，因為我哋需要實心 candle close 啊嘛，呢個支 candle 一 close 嘅時候 confirm 咗咩啊？第四個 confluence 出現咗啦，change of character 或者你中意叫 market structure shift 或者 break of structure 都可以，總之就係睇一個 concept 就係個 structure 變化啦。咁你呢個時候你咪喺手上有4個證據咯，你咪同個 judge 講，我有4個證據，我而家做 long 啦。咁你法庭度就啦，我有4個證據，所以我希望你可以判佢有罪啦。咁呢個時候你咪同自己解釋話，因為我有4個證據，4個證據同時指向緊我要做 long 嘅時候，咁咪做 long 咯呢一個位。跟住呢個位你就做 long 啦，entry point 咁 stop loss 喺邊度咧？都係一啲當你呢一個 set up，我哋叫即係呢啲叫 confirmation 啦，或者叫 confluence 啦。呢一組嘅 confluence 就叫做一個 set up 啦。咁呢個 set up 對於我嚟講可以係一個 A+ set up 啦，因為佢有一個 liquidity 嘅 driven 啦，有 sweep liquidity 先，跟住有 momentum show 俾我睇啦，跟住最尾有 structure 上面嘅變化啦。咁呢個位大家可以留意之後再。揾到一啲係自己比較熟悉嘅嘢，譬如我覺得通常對於我嚟講，我 backtest 咗一陣子，你可能覺得fair value gap 出現咗嘅時候win rate 高啲，咁你咪用 fair value gap 咯。但係你中意用 IFVG，咁你咪用 IFVG 咯。咁其實呢個就 depends on 大家嘅習慣。咁其實冇一個絕對啱嘅答案，話邊一個 strategy 或者邊一套 strategy 係一定最好嘅啫，視乎大家情況嘅啫。咁呢個時候我 stop loss 就通常擺喺啲我哋講緊話呢個 set up 或者呢啲 confluence 俾人逆轉咗啊嘛，咁有乜嘢最簡單俾人逆轉咗咧？有兩個方案咯，有兩個方案啦呢一個位，咁最簡單就係譬如呢個 fair value gap，如果 price 上咗去之後直接插咗落嚟，越過咗呢個 fair value gap，咁佢咪變咗一個 IFVG 咯。咁如果呢個係 IFVG，咁咪同我哋講個 trend 有機會再變咯，因為我哋 expect 呢個 fair value gap 係做一個有阻力嘅地方，或者做一個有 support 嘅地方，價格有機會 retrace 落嚟再上去噶嘛。咁我哋呢一個位 stop loss 咧，即係最簡單嘅方法就係擺喺呢個 FVG 嘅下方咯，或者就係講緊。你可以擺遠少少嘅，譬如就係呢一個位啦，就係個 structure 繼續係一個 down trend 啦，咁就本身而家變咗 up trend 咁呢一個位，再 down trend 落嚟呢度 create 咗一個 down trend 之後，咁呢個就 continuation 啦，我哋叫做，但係我哋因為見到而家呢一個位暫時即係短期內係我哋講緊係一個structure 上面嘅變化啦。本身由 down trend 準備變，好似而家已經，總之就係呢4個 conference 出現咗之後，就已經 confirm 咗變咗 up trend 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咪 take entry 咯。咁呢個就係好簡單嘅示範啦，或者再求其揾多個做down trend 嘅示範俾大家睇，或者做一個 short 嘅示範俾大家睇啦。咁其實呢度都係一個啱啱開盤就係一個唔錯嘅示範啦。譬如你見到其實呢度咧對於我哋嚟講有啲 indicator，你見到其實呢度係個 weekly open 啦。跟住頭先咧價格喺pre-market 嗰陣就同呢個 weekly open 做咗一個 relative 嘅 equal high 啦。呢一個位，咁我哋自己可以留意下啦。呢度好明顯有機會做一個 liquidity sweep 啦。即係其實入 replay mode 做一次俾大家睇啦。譬如呢個時候我見到價格咁樣上落啦。跟住我 expect 價格呢個時候就係一個好重要嘅 liquidity 啦，呢一個位，因為我哋見到價格佢好似做咗一個 relative equal high 啦，做咗個好細嘅liquidity sweep 啦，呢一個位，咁我哋咪等價格繼續行咯，呢啲時候，
因為我哋希望或者我哋要知道一個 mindset 就係其實 liquidity 係所有嘢嘅最重要嘅一樣嘢啦，就係你要有 liquidity hit 咗之後，你先有後面所有嘢噶嘛。所有我話 structure 嘅變化或者 momentum 嗰啲 confluence，其實全部都係由 liquidity driven 嘅啫。你一定要有 liquidity sweep 之後，先會有後面嗰啲嘢嘅出現。如果你係一個無端端係一個我哋講緊做 consolidation 嘅時候，譬如其實你呢啲 consolidation，你即使有一個 break of structure，其實好簡單就俾人 fake out 啦。呢啲位本身係 up trend 繼續 up trend，結果即刻變 down trend，因為我哋冇 liquidity sweep 或者冇 liquidity driven 咯。有咩好有即係好有動力嘅嘢？通常就係你見到有呢啲啦，hit 咗一個好明顯嘅 liquidity 之後就急升啦呢啲位。所以其實所有嘢都係 liquidity driven。咁呢個時候就我去到呢個時候，我見到價格 sweep 咗呢一個，即係掂完呢個 liquidity 之後收支好長嘅 wick，呢個 liquidity sweep 啦呢一個位。咁我哋咪 confirm 乜嘢咯？我哋 confirm 最簡單一樣嘢就係又有 liquidity sweep 啦呢一個位，即係第一個證據同我哋講有機會變 down trend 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咪再等咯。咁喺幅 chart 度好明顯有啲乜嘢啊？咪譬如就係講緊呢度有個 fair value gap 咯呢一個位。其實呢度仲有一個 confluence 啦，就係其實呢度有一個好細嘅 order block 啦呢一個位。咁就價格 hit 完 order block，咁其實你都可以再 mark 啦呢一個位。就係譬如你話 order block hit 啦呢啲位，跟住你咪再等啦，等呢個 FVG 有冇機會俾人逆轉咯？有反應，對 FVG 有反應，跟住再落一支好大嘅棍插咗落嚟之後 confirm 啲咩啊？3啦，而家有 IFVG 啦。同埋有4啦，其實下面有個 FVG create 咗啦呢一個位，咁呢個時候你咪做 short 咯。點解啊？因為4個證據同時指向咗我要做 short 咯。一開始係咩啊？liquidity hit 咗，有 liquidity sweep，跟住同時間發現咗啲咩啊？order block 俾人 hit 咗。呢個時候我哋 expect order block 係做一個resistance 嘅一個位啊嘛。咁我 expect 價格就咁樣 hit 完 order block 就再落去啦呢一個位。咁跟住咩啊？IFVG 啦呢個位嘅時候，跟住再有 FVG creator。咁呢個時候咪做 short 咯呢一個位我哋。呢支 candle 一 close 就做 short 啦，呢啲位。總之講緊就係所有 confluence 係一 candle 一 close 嘅時候，一 confirm 咗就可以入場啦，唔使再諗咁多嘢，話乜嘢時候應該入場，咩時候唔應該入場。總之，譬如舉個例子啦，乜嘢時候 break of structure 就係呢一支 candle 一完結，呢一個一收嘅時候，咁呢個 break of structure 就係成立咗噶啦。咁我哋咪繼續做一個 continuation 咯。我哋 expect 或者就係 market structure 轉變嘅時候，就係譬如呢度係個 bullish structure，咁我準備做 bearish structure，即係空嘅結構嗰陣，咁我哋應該點等咧？就係等到呢一支 candle 一 close 呢個一完嘅時候，9:35:00嗰一下你就 entry 咯。因為講緊呢支 candle 就證明咗俾我哋睇價格已經轉變咗啦嘛，咁呢個時候咪進行 entry 咯。咁講翻頭先個例子啦，就係呢度有4個 confluence，我已經 confirm 咗啦。咁呢個時候我咪做 entry 咯。咁 stop loss 喺邊個位啊？就係擺俾人即係呢個 set up 或者有啲 confluence 俾人逆轉咗嘅時候，咁最明顯就係 IFVG 啦呢一個位，咁就擺個整數40 point 啦。咁你 take 1:1呢啲都可以等啦。譬如點解咧？譬如下面其實呢度有個 order block，一路都有個 order block 喺度，或者其實呢度係一個 equal low 嘅時候，咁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比較容易達到個目標，咁我哋咪 set 喺呢啲位咯。咁跟住咪等價格睇下佢點行咯。咁你見到stop loss hit 咗，唔緊要啦。咁點解唔緊要咧？因為我哋跟咗我哋個 set up，即係或者我哋跟咗我哋嘅證據嚟入場噶嘛。即係呢一個 entry 或者我哋講緊呢一個 set up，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嘅 set up，因為我哋冇亂落單啦，我哋冇咩亂入單呢啲嘅情況下，咁對於我哋嚟講，我哋係因為見到呢啲證據出現咗啦，跟住我哋先入場。或者之後我哋遇到呢啲 stop 嘅時候，其實我哋可以反省下有冇啲乜嘢係我哋 miss 咗，或者我哋做得唔好咧。咁其實好明顯就係講緊，譬如呢個 set up 最明顯就係其實呢個 fair value gap 係已經俾人食咗啦。呢兩支 wick 嘅時候，所以其實呢一個 IFVG 咧，即使佢係一個好長嘅 candle，伴隨住 displacement 嘅出現，但係呢個時候其實你見到 price 都比較 choppy 啊呢一個位，加上今日係星期五，所以大家就可能自己 jot 低個 note 晒呢啲 FVG 就唔要啦，下次即係呢個就唔要呢個 FVG 啊呢啲情況下，咁呢啲時候就大家再留意下有冇啲位可以自己進行改善啦。咁或者就係譬如你有啲咩唔同 confluence 可以再用，譬如就係拉一啲 Fibonacci retracement 啊，或者 equilibrium 呢啲，咁其實點樣用就係講緊，譬如你呢度拉一個，再講 Fibonacci 啦，呢度有個 high 啦，直到呢一個 high
講緊係呢一個 high confirm 咗啦，因為呢支 candle 一完咧，呢個係一個新 high 嚟嘅嘛，咁你咪拉咯。咁我哋咪等價格。對於我哋嚟講，我哋想繼續做一個 long，因為我哋頭先 miss 咗呢一個 long 啦，好明顯。咁我哋想做一個 continuation，咁我哋咪睇價格有冇尊重我哋想佢尊重嘅嘢咯。譬如尊重啲乜嘢啊？尊重呢個 fair value gap 啊，或者就係尊重呢幾個空隙啊。我哋講緊 liquidity，即係總之結合埋一個 fair value gap 啦。可以，你轉咗一個 high 啲 time frame，呢個應該係個 fair value gap 嚟㗎啦。佢有冇尊重呢啲位？咁我哋咪再留意咯。同埋拉 Fibonacci 或者 equilibrium 時候，你咪睇有冇尊重0.5啊、618啊、705呢啲位咯。咁對我哋嚟講，價格頭先上落到嚟呢一個位啦。佢好似越過咗呢個時候，咁你咪再等一等咯，再等一等。哦，又 touch 呢度，又 touch 呢度，咁終於 confirm 咗啦。佢永遠都 break 唔過 equilibrium 呢一個鬆，或者永遠都係尊重緊618、705呢啲位。即係呢一個鬆對我嚟講就係最好嘅 point of entry 啦。咁如果佢 hit 唔到呢度唔緊要咯，咁我哋咪睇之後有冇更加好嘅 entry，或者有冇 continuation 嘅 entry 我哋可以做咯。咁呢個時候其實你咪再 confirm 下咯，價格繼續行。哦，呢度有一個 fair value gap。價格越過咗變咗 IVG 啦，呢個時候咁你咪繼續睇咯，或者你可以自己捉定碌先啦。呢一個位有 IVG，跟住等佢有冇其他嘢出現咯。價值繼續行。哦，見到呢度 break of structure 再 mark 咯，跟住再等。哦，呢度 FVG created，咁我哋等咩啊？價格回落到呢個 FVG 咯，3啦 FVG。咁呢個時候你 confirm 咗，哦，價格 touch 完一次，touch 兩次，touch 三次，對 FVG 有反應，尊重緊佢，咁我哋咪 take entry 咗呢一個位。哦，點解 take entry 就係呢一支 candle 完咗啦？呢一支 candle 一 close，即係幾時 take entry 啦？講錯咗，幾時 take entry？就係呢一支 candle 一 close，好明顯佢尊重緊 FVG，同埋佢係一支好強勁嘅向上 candle，咁我呢個時候一 close 咪 entry 咯。Stop loss 就擺喺呢個 FVG 下方啦，因為我哋 expect 佢俾人繼續尊重啊嘛。咁 TP 就係譬如擺喺一啲頭先講緊呢啲 trend 嘅 standard deviation 呢啲位，其實都可以 take 啦。呢啲位0.5啊，譬如1呢啲位其實都可以 take 一 take 啦。所以呢個就係講緊其實你要點樣用唔同證據配合你自己做一個 entry 啦，呢啲位。所以希望呢條片可以幫到大家啦。有咩問題就歡迎大家 IG 或者 Threads 啊、Discord group 啊，你 DM 我都可以，我都係好歡迎大家 DM 我啦。因為其實我大部分時間得閒嘅話都會睇大家 message 同埋幫大家，希望盡量幫到大家，唔好再去嗰啲咩付費 course 度，跟住聽埋啲冇乜用嘅嘢啦。即係唔係話付費 course 唔好，但係希望呢度有一個 platform 係幫助大家。雖然我都係一個新手啦，即係我都學習緊，所以我就希望將我踩過嘅嗰啲陷阱，或者我遇到過嗰啲即係希望大家唔好再遇翻嗰啲挫折啊或者失敗啊。所以希望大家有咩問題 DM 我啦。咁有咩就下條片見啦，peace。